好啦，我就預先喺個 skid plate 嗰度咧，咁啊轉咗3個窿噶啦，咁啊將佢夾住固定喺嗰個板上邊啦。咁啊個板咧前邊咧就搣咗，即係個膠紙就飄開咗少少噶啦。咁所以咧，而家下一個步驟咧就喺個板上面轉窿啦。好啦，板尾有3個窿啦，就可以裝 skid plate 嘅。但係咧，呢個步驟未完嘅，因為咧我哋咧仲有個螺絲頭啊，你係要藏個螺絲頭去個板裏邊嘅，咁啊所以就要揾個啱 size 嘅10mm， 我呢個太大，係10mm。咁記住啦，呢個咧只係藏嗰個螺絲頭落去咧，就唔好轉得太深啦。你見佢嗰個咧都係2到3mm 嘅啫。我 skid plate 嗰邊都係啦，又係做翻個位藏個螺絲頭落去嘅。係啦，你可以睇下啦，個螺絲頭咧係藏唔到落去嘅。佢唔刮地就得噶啦。OK 啦，3個都可以。我就搣咗張保護貼啦。然之後咧，冚翻上去咧，基本上咧你就睇唔到嗰啲釘位噶啦。嗰個新嘅 skid plate 就裝咗上去啦。咁啊，以後咧就唔會有呢啲刮走漆有呢啲 razor tail 嘅情況出現啦。咁啊，到呢個 skid plate 頂唔順嗰陣時咧，咁基本上都要翻咁上下時間咧，你先會磨得晒嘅。呢個係亞加力嚟㗎，你見佢一轉出嚟係一粒粒咧，就唔係1cc咧，你就係知道佢係亞加力嚟㗎。咁啊，1cc 嗰啲咧就 PVC 嚟嘅，因為 PVC 預熱咧就會溶嘅。咁啊，亞加力咧就唔會嘅。好，裝好，咁啊可以攞去試啊！skid plate 啦，對於我嚟講咧，凸板係容易咗嘅。咁啊，但係啦，到真係嗰個 skid 咧，暫時都未試到啊。因為我速度咧，始終都係唔敢踩咁快，唔敢試嗰個滑頭呢條天台嚟，我飛落街就9層樓啦。咁所以咧，對於我嚟講咧，凸板容易咗，因為佢呢個位咧，即係趌多咗大概1cm 左右咯。咁我就唔使踩得咁深咧，塊板都掂到地。咁所以對於我嚟講咧，絕對有幫助嘅。咁啊，佢係咪真係 skid 到或者保護到幾耐咧？咁啊，呢個要花啲時間咧，先至可以搞得清楚啦。咁啊，但係咧 so far 咧，我 experience 係唔錯嘅。好，咁啊，呢個應該都係一個成功嘅 product 嚟嘅。OK， 好，唔多先。